聽自由淡定。Hello，大家好，我係 Momo，歡迎歡迎。今期有啲偷懶啊，到咗4月底先錄呢一期最新嘅。因為最近覺得好攰啊。呢排好似好多假期咁啦，你覺得如何呢？我比起講係攰，不如講我係好忙啊，忙咗好多個人嘅嘢啦，或者個人興趣啦，同埋湊 BB 啦，所以好多好多嘢需要我提緊咁，所以真係好忙。係啦，其實我哋平時除咗錄播客之餘，仲有我哋自己嘅本職工作，就係係嘅，老師啊。老師，係啦。所以今期就想同大家嚟傾下關於做老師，尤其係做語言老師呢一件事。係嘅，係嘅。所以其實我自己而家有兩種身份嘛。第一種係我係又有嘅粵語學生，同埋我自己同時又係一個英文老師，所以我都可以諗到今日嘅對話應該好有趣，因為從兩個角度同大家分享點樣學外語。係點樣學一門新嘅語言？係嘅。其實我同 Momo 都好相似嘅，好似我喺自己嘅social media 上面嘅簡介都寫自己係一個多語言學習者啦，所以其實我平時個人生活當中都好中意學一啲比較有趣嘅語言，譬如話以前學過日文啦，跟住有好長一段時間學俄文啦，澳跟住門係乜嘢啊？俄羅斯文。我真係嗯。好難定係簡單啊？難嘅，同埋佢有一個呢個音練咗好耐。我真係，其實我最希望自己掌握嘅外語其實係韓語，係咪咁講啊？但係咧，因為我就唔知道點發嗰個舌音、舌音、失音，舌音，舌音，所以就放棄啦。韓文，我之前有一段時間好中意睇韓劇，跟住我都係。我中意睇搞笑一家人，有冇睇過？冇啊冇啊，好深定係好老嘅劇啊？都算有啲年代感㗎啦。邊個主角我識羅文基。啊？羅文基女士，係啊我好中係啊係啊。意佢。係啦，High Kick 3部曲，但係其實我淨係睇，我好似3部都睇咗，定係話我就係睇咗 High Kick 1定 High Kick 2，就係搞笑嗯一家人。有機會我都去睇下。韓文點解 Momo 咁中意韓文呢？當然係因為其實如果好嚴格算嘅話，我同柔柔其實係兩代人，算唔算啊？因為我係80後，但係柔柔其實都唔係80後，所以我哋喺高中啊、大學嗰陣時，韓劇唔係高中，係初中啊，係初中開始中央電視台已經開始，中央八台已經開始播好多偶像劇。哦哦哦。好，即係好中意啊！譬如話人魚小姐，啊、同埋另外一個係更加早期嘅，叫做澡堂老本家嘅男人們，主角好多好多主角，其中之一係嗰陣時佢其實都唔係一個非常之大紅大紫嘅明星，但係之後佢就好有名嘅，即係金喜善。我知道佢，係嘅係嘅，所以
唔單止我，其實我爸爸媽媽都好中意睇嘅。所以自從我初中嗰陣時就開始睇各式各樣嘅韓劇，同埋差唔多高中嗰陣時唔單止電視劇，同埋歌曲都好流行，所以真係好中意韓流文化咁。所以好啊，希望自己可以跟住好多綜藝節目都其實都有睇到，所以真係好中意嗰個韓流嘅文化，所以好希望自己可以掌握。同埋因為你有冇花過又有，其實韓語聽起身有好多固定搭配。就會好似如果你睇得多之後，好多句式其實你都知道點講，所以係嘅。俾我一種錯覺啫，應該好易學咁，所以就真係好，即係譬如話我好掛住你在蒲公英鋪啊，或者入社。即係如果接電話咁，所以係嘅，好中意，好中意。又有呢？韓文我以前有個學生，佢咧姐姐嫁咗去韓國，咁咧但係佢自己本身就係同 Momo 好相似，佢好中意睇韓劇，佢係通過聽韓劇聽識咗韓文嘅，但係佢唔識講，但係佢又可以無哦，障礙同佢姐夫溝通。哦，真係好好啊！但係咧，如果佢只不過淨係聽韓劇就可以聽得明嘅話，佢一定係一個好有天賦嘅選手啊！有可能啩，不過呢樣嘢我就唔係100%確定啦，因為佢其他語言嘅造詣如何我都唔係好清楚。哦哦，係嘅，係嘅。嗯，我其實之所以之前中意俄文，係因為我一路好中意舞台劇文化同埋戲劇文化。哦，嗯，咁覺得俄羅斯有好多呢一類型嘅藝術作品，咩話劇啊之類嘅，所以中意咯。哦，明啦明啦。咁講咗我哋自己感興趣嘅語言啊，講翻我哋自己而家嘅工作本身啦。Momo 係一個英文老師啦。Momo 其實從事咗幾多年嘅呢份工作啦？有幾多年？自從2011年開始，其實我就開始正式成為老師啦。但係其實我大學嗰陣時都有做 part time 嘅老師嘅，所以真係好多年啦，差唔多13年、14年啦。14年好長，其實你放喺任何一個即係老師身上，都算係一種好有經驗嘅一個老師係啦。嘅，係嘅，同埋我同悠悠好相似啫。我嘅學生其實每一個年齡階段其實都有嘅，所嗯。以更加豐富咗我嘅教學生涯。其實英文因為本身算係外文啦，咁我相信其實英文應該都係 Momo 中意嘅語言之一。嗯，係嘅，嗯。我自細到大都自己都好中意學英文同埋英文嘅作品啦，我自己英文嘅劇啦、英文嘅書啦，或者英文嘅 YouTuber 啦，唔代表我想學習啫，好想消遣，我都好中意去睇啊、聽啊咁。Momo 你覺得自己中意英文有冇啲咩契機嘅？應該喺我自己覺得我係一個好擅長學語言嘅人，因為我嗯。記得我高中嗰陣時，我同我嘅隔離，其實佢係一個好 hardworking 嘅學生，但係每一次講到英文，其實我嘅考試成績其實都好過佢，但係其實我都未俾心機去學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就有兩個方面，
好嘅方面其實就係好嘅方面，其實係我可以唔使咁努力，咁俾心機去學就可以攞到一個差唔多嘅分數。但係壞嘅方面其實就點講啊？永遠都攞唔到一個非常之優秀，因為未俾心機咩，所以呢個就係我自己作為學生同英文嘅故事。所以又有咧，你嘅契機係咩啊？我其實從2017年開始教廣東話，嗰個契機係好得意嘅，係當時因為我喺北方城市讀書，然後咧就有一個姐姐，佢就話佢要幫一個小語種機構揾一個廣東話老師，跟住我就覺得，我自告奮勇去試下啦，點知就咁樣踏上咗教學之路啦。其實你話聽起身都好似覺得，唉，相比於做外文老師，係咪你自己本身母語就係廣東話，你應該好簡單啦，做一個老師係咪啊？其實真係好難啊！當時嗰個開始真係只能夠講係摸爬滾打，一路咁樣摸索過嚟，因為嗰個機構得我一個，冇其他前輩嘅。哦，你一個粵語老師係咪啊？係，就所以得我一個。其實都冇咩老師可以傳授經驗俾你咁啊，係咪啊？冇。哦，係嘅係嘅，真係好唔易。跟住呢個就係契機咯，然後就其實我嘅起點就係從成人教學開始嘅。成人開始，所以其實又有覺得唔唔絕對每一個母語者都可以成為老師，係咪啊？呢種問題就應該去問翻嗰啲大家十分推崇外教嘅家長啦。你係唔係認為外教一定教得好英文，比起本地老師更識教呢？係嘅呢個係嘅，真係好好。等陣我哋可以更加細緻咁去討論。係嘅。所以其實我個答案都比較明顯啦，就係我係否認嘅我都係，我都係。咁其實無論係廣東話又好，定係英文都好啦，其實想要成為一個老師，我諗首先應該係自身都好熱愛呢一個語言先得嘅。真係嘅，真係嘅。如果自己覺得好無聊，咁我相信學生一定無聊過你。不過我有個問題想問 Momo，你細個嘅時候，你覺得除咗就係你頭先講嘅，我可能唔需要花費太多嘅努力，可以攞得一個不錯嘅分數，除咗呢一個原因之外啊，有冇其他更加推動你去熱愛英文嘅更多嘅因素呢？應該成年之前應該都冇啊。成年之前我從嚟都，因為我自己點講？因為我自己原本都唔係係一個大城市嘅人，所以我其實成年之前從嚟都未諗過我可以學咗，譬如話英文，跟住之後可以出國留學啦，或者旅遊啦，從嚟都未諗過咁嘅。所以我唯一嘅考慮其實就係我覺得自己擅長，所以你擅長你都需要學得好好啦，就係咁啦。冇其他譬如話老師嘅一啲鼓勵或者啟蒙去開啟。我全部嘅英文老師，我遇到所有嘅英文老師，其實都教俾我一個
道理，即係永遠都唔好成為佢哋嗰樣嘅老師。我所有嘅英文老師，我一個都唔中意，真係一個都唔中意。佢嘅教學方法，佢嘅對待學生嘅態度啦，或者佢自己對待工作嘅態度啦，其實我全部都持否定嘅意見嘅。Momo 聽起身係一個特例，因為大部分遇到呢種情況嘅學生都會就係反而厭惡呢一門語言嘅，但係點解 Momo 冇呢？我其實分得好清楚，我唔會厭惡呢門語言，但係我好憎老師呢個職業。我記得我曾經暗起誓，係咪咁講啊？我呢一世絕對唔可以成為一名老師啊，因為老師真係好乞人憎啊！但係跟住之後，因為大學嗰陣時，我都話俾我知我有一個 part-time job，所以其實我最初嘅初衷其實即係我想揾錢揾零花錢，係咪咁講？零用錢係嘅。零用錢，所以但係呢個其實即係一個可以轉變我觀念嘅契機。其實我覺得原嚟我可以成為同佢哋唔一樣嘅老師，我可以用我自己嘅方式去影響我嘅學生，佢哋可以好享受learning 咁。所以part-time job 其實係一個轉變我觀念嘅機會嘅，其實。哦，咁樣啊！聽起身真係好獨特嘅經歷。因為譬如話，我高中有一個男英文老師，雖然我係呢門課嘅課代表，英文嘅課代表，跟住呢，其實我一開始高一嗰陣時係好希望自己可以奮力學習咁，所以我就有一日去嗰個老師嘅辦公室去同佢交其他學生嘅作業功課咁，跟住我就要求佢黃老師，我哋可唔可以你同我之後有任何溝通嘅對話，我哋可唔可以只講英文咁？跟住佢就話 What？ 唔可以，我本身已經係高中老師，我本身已經同你哋上堂都好攰啦，你仲要俾我一個額外嘅要求 ？No no， 唔可以。所以我覺得，但係英文老師你應該講點解你同我講英文對你嚟講係一個好攰嘅內容呢？所以所有老師各有各嘅藉口，俾我相信佢哋真係唔中意呢樣嘢。佢哋喺當時就已經有超前嘅呢種諗法啦，就係我只不過係牛馬，你點解要求我做咁多嘢？係嘅，所以係咯，所以我真係唔中意佢哋。但係好難得，Momo始終保持呢一種對英文嘅熱愛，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好少見。真係或許係因為呢個係我唯一一個比較擅長嘅功課，其他更加難，所以冇得揀。但係我覺得除開分數之外啦，我諗呢門語言應該都俾到 Momo 一啲精神支撐嘅，其實。又有意思係成年之前定係成為老師之後呢？我諗應該成年之前可能都會有啩，唔知 Momo 會唔會聽英文歌？以前會嘅，所以係嘅，所以其實都唔單止係學習咁簡單，其實
係嘅。我覺得成年之後嘅話，可能人大個啲、成熟啲，可能價值觀會更加完備一啲啦。所以其實從 Momo 真正成為一個全職嘅英文老師嘅嗰一刻開始，你覺得你係希望自己係一個點樣嘅老師啊？其實我老師對待教學嘅態度啦，或者對待或者自己用嘅教學方式，其實從另外一個方面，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好寶貴嘅經驗，因為我始終都知道用嗰種方式永遠都唔可以將英文學得好好。所以呢樣嘢其實係我最早當老師始終都保持住嘅一個信念，即係我知道點樣一定教唔好學生。所以我一開始都係同悠悠一樣喺度摸爬滾打。摸爬滾打係啊。摸爬滾打咁，呢個係教學方式，同埋另外一個方面態度嘅話呢，我自己係一個好點講？如果我自己係英文老師，我一定要同學生可以用英文溝通嘅。我千祈唔好成為我高中嗰個老師咁樣。你自己係老師，你竟然都唔可以做到英文自由、口語自由嘅話咧，你點可以俾你學生相信你都可以成為一個好有點講說服力嘅人？所以呢個即係呢啲就係我嘅態度同埋教學方式。悠悠咧？我啊，其實如果單從我自己本身係廣東話老師呢個角度去講嘅話咧，可能比較小眾啊。不如就從我自己都係一個英文學生嘅角度去講下呢種諗法啦。好。其實我都好中意英文嘅，但係我中意英文咧係同 Momo 基本相似嘅地方就係可能擅長語言學習，另外就係我喺初中嘅時候就遇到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英文老師，亦即係我嘅班主任。好好彩。佢真正教識我最重要嘅一樣嘢，唔係話佢教識我幾多幾多學英文或者攞分數嘅乜嘢技巧，唔係，而係佢喺課堂上面確實係全英教學嘅。睇啦，呢個就係南方同北方嘅區別啦。繼續有繼續。基本全英教學，然後最重要係佢帶俾我嘅嗰種感覺係，我希望我嘅學生可以通過英文有一個新嘅視野去看待呢個世界。你點試？唔係，你幾時開始有呢個諗法啫？你希望你嘅學生有開拓視野嘅功能嘅？可能都係從老師身上去習得嘅一個咁樣嘅態度吧。你真係好彩，好彩過我。我真係差唔多成為老師3年之後，或者更加耐啲，差唔多我自己有自己嘅培訓中心之後，先有嘅呢種諗法嘅。其實一開始我就好似好本分，希望可以做好上好呢一堂就得㗎啦。所以悠悠真係一個好早就可以明白教學嘅最終目標嘅人，真係。所以我好多謝我嘅嗰位班主任，真係你如果話我人生當中嘅恩師，咁佢絕對係我排第一名嘅恩師。同埋都係一個好好嘅 mentor， 係咪啊？係嘅，冇錯。真係好好。所以我
自己學習語言嘅話，除開真係突然之間嘅興趣，好多其實係要有一個領路人嘅。領路人對我嚟講，我覺得好重要。真係好重要，真係好重要。你省咗好多自己需要係諗清楚嘅嘢，其實係，你唔需要再花費太多嘅時間喺就係碰撞，就係、周圍啊環球烏蠅咁撞嚟撞去。識錯係咪？試錯，係嘅。不過我就想知就係、咁，Momo 你頭先都提到話，你覺得語言教育嘅一個終極目標就係你希望開拓學生嘅視野啦，係咪啊？係嘅。你覺得你會點樣去實施呢個過程其實？其實我會覺得，首先千祈唔好將學習同生活分開，呢個係好緊要嘅。即係如果你可以將自己，尤其係語言，其實語言其實就係即係無論係母語，我哋母語啦，或者外語啦，其實都係我哋思維，但係思維係無時不刻係我哋腦海當中嘅，所以其實就算你想分開，你都分唔開嘅。所以我好希望係嘅，所以我好希望我哋學生，譬如話對於中國學生或者每一個國家嘅學生學英文嘅難題，其實就係語法。但係 grammar 呢件事本身，我都希望佢哋可以明白，絕對唔可以將佢當作一個好緊要嘅單純嘅規則嚟學習。其實首先你需要掌握冇錯，但係掌握嘅方式其實絕對唔係喺度做睇啦，或者去記憶機械記憶呢個規則，但係咧，你始終都應該問自己，點解佢譬如話一個 American people American native speaker 佢係點解要用呢個語法嘅？點解要用一般過去時？點解佢都唔用過去完成時？咁所以呢個方式其實係你自己可以更加深入去學識語法嘅方式。所以呢個係我覺得一定要 learn in context。呢個 context 可以係你自己睇嘅劇啦、聽嘅歌啦，或者播客啦，或者其他任何一樣嘅方式。但係咧，我其實覺得我自己喺課堂之上可以做嘅，即係舉好多好多嘅例子俾佢。我比起身講語法規則本身，我嘥更加多嘅時間，其實去舉好生活化嘅例子俾佢。但係始終你都可以發現，相信你嘅方式嘅人其實可以好快掌握，但係唔相信你嘅方式嘅人，其實覺得你喺度嘥時間。冇錯，啱嘅。從呢種返學嘅階段去睇啊，好多學生學一門語言，尤其係學英文又好，或者而家有好多小語種高考啊嘛其實佢哋最開始嘅目的只係為咗攞到一個唔錯嘅分數作為扣門嘅一種手段。係嘅，係嘅。不過好多家長其實就會覺得，唉，一個語言老師有咩技術含量啫，係嘛？我唔理你係師範專業出嚟嘅，
定係你有幾多年教學經驗啊？好多家長都會覺得一個語言老師佢就係攞住一本書，係嘅，讀啊讀讀，跟住塞晒啲嘢入個學生個腦度，咪塞得入去。只不過睇你用咩方式塞啫啊！你塞到入去啦，你塞嚟塞去都係嗰堆嘢，佢會覺得你一本通書睇到老，即係譬如話你一本書你可能用10年，哇！係嘅，係嘅。一直教無本生利。係嘅，所以呢個其實都係刻板印象，係咪啊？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嘅老師差唔多就係咁嘅，尤其係公立學校嘅大部分，絕對唔係每一個，但係一定都係大部分嘅老師，佢始終都有一個教材，始終都唔會變，始終都係咁樣上堂。但係而家現代嘅後生嘅老師，其實都好中意去鑽研我哋嘅方式同埋教學，其實就好似又有講嘅，希望你自己嘅學生有更加廣闊嘅視野。首先意味住你自己其實都有好廣嘅視野嘅，其實，所以我自己都覺得，我對自己其實都永遠都係唔滿足嘅。就算可能而家可以睇到好好嘅效果，但係我始終都覺得有咩地方可以提高啦，有咩地方可以改進啦。所以如果係一個好點講啊，好醒目嘅家長嘅話，其實佢一定可以通過其他方式睇得到你嘅用心嘅。但係呢，唔醒目嘅家長，就算你好耐心同佢傾，佢一定都唔會信你係一個幾好嘅老師嘅，我覺得。你知唔知其實我生活當中我最中意咩類型嘅家長咯喎？你真係有提到，但係我唔記得啦。我可能冇提過，因為呢個答案我應該係你可能有史以嚟第一次聽嘅。我最中意嘅家長類型係佢嘅小朋友唔單止上我嘅堂，佢都上我嘅堂嘅家長。有咩？有好多咁樣嘅家長。好好好好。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單單只係從譬如話我可能發嘅啲課後嘅反饋啊，或者咩你去了解我，你可能唔係好了解我嘅。即係如果你自己都上過我嘅堂，咁你應該會好了解我嘅風格，同埋你會好設身處地咁樣去諗。咁如果係我嘅小朋友，咁可能老師係點樣去教佢呢啲嘢嘅，佢就會明白就係佢個小朋友嘅進步又好啊，或者而家仲處於呢個平台期啊，都係有原因。即係佢始終都可以保持，譬如話，首先我知道呢個老師係點樣嘅，其次我都知道一個學生係學習嘅進步曲線係點樣嘅，所以佢都可以係嘅。我同悠悠好相似，其實我嘅要求或者話我最中意嘅家長類型，其實都係你唔單止希望你自己嘅小朋友可以學識呢門語言，同埋你自己都覺得呢樣語言嘅掌握好重要、好緊要，或者你自己都好中意同你嘅小朋友一起去聽歌啦，或者睇劇啦，或者討論啦，或者親子讀書啦、睇書啦，咁呢樣其實都係代表點講身教，係咪身教？係完全身教。係嘅，身教係嘅，所以你嘅小朋友一定都會俾你傳染你嘅一種態度嘅。所以係嘅，我同悠悠好相似。我始終都相信，如果你自己對待一門功課嘅態度，即係我都冇其他要求啦。我只需要你攞一個好好嘅分數俾我。其實反而你永遠都攞唔到令到你可以滿意嘅分數。其實
同埋退一步講，又或者都可以叫做進一步講啊。如果你其實冇參與到你小朋友學語言嘅呢個過程，其實你係冇乜嘢評價嘅權利嘅，我覺得。係嘅，譬如話好熱喎，點解你知好熱喎？或者我之前有一個學生嘅媽咪，一開始佢嘅BB 同我學英文真係唔合格，係咪咁講啊？唔合格，唔合格嘅，但係之後有一次佢可以攞到90分。嗯，我都好喜出望外，係咪咁講？好意外啊！好意外，我好開心，好興奮咁。但係佢媽咪都會話：真嘅，佢真嘅有呢個能力咩？所以佢都唔相信，就算佢嘅 BB 都可以攞到一個咁優秀嘅分數，佢都唔相信佢嘅進步。所以你都可以想像到，就算佢哋喺屋企入面，佢應該絕對唔會去誇獎。嗯哼，所以點解 BB 可以有更加好嘅內部，唔係內部，外部動力去繼續探索呢？如果佢進步，你都唔誇獎，甚至你保持懷疑，咁佢其實平台期或者佢退步嘅時候，你都應該 shut up。真係嘅，真係嘅，唔可以雙標係咪？係啊，真係其實某種程度嚟講，你參與到呢個小朋友嘅學習過程，其實唔係一個好難嘅事㗎，唔係話叫你陪佢一齊學，佢學乜你學乜，唔係，只不過譬如話你去陪佢温習，或者你知道佢最近學咗啲乜，你甚至加上少少同佢嘅互動，去促進佢嘅呢啲吸收，都叫做參與啊，係啦。係嘅。但係如果你對佢個學習一無所知嘅話，咁你唔單止唔可以去否認佢嘅進步，你更加唔可以去否認老師嘅付出。其實係嘅，係嘅，真係嘅。所以當老師之後，其實我學識嘅另外一樣人生道理，其實都係一樣嘅，即係教育其實係一個好深刻嘅嘢。其實無論係對自己嘅態度，或者對小朋友嘅態度，其實係一樣嘅。好多時候大家覺得教育就係不斷咁 repeat 就係重複我學識咗，我教俾你，你重複，你知道就得啦。跟住你如果以後有後代，或者你以後成為老師，你又 repeat 教俾另外一個人，真係就咁照搬就得咩？真係 OK 咩？其實我覺得應該唔得嘅。應該真係唔得嘅。我記得有一次我上堂嗰陣時，同我嘅學生發脾氣。我嬲佢哋係因為首先佢哋已經好大個啦，佢哋都係爭啲就係高中嘅學生。跟住我好似係因為我喺度講一個 open question。好希望大家可以好熱烈嘅討論，但係佢哋俾我嘅態度，一係覺得我唔想參與入嚟，一係即係覺得老師點解你而家唔盯住課本教材去講？點解你而家講其他嘅嘢呢？跟住我就好生氣，好嬲啊！我就話：如果我始終都 stick to the book，點解你哋需要花費好大嘅精力同埋時間同埋金錢同我學習呢？你哋都可以自學啦，係咪？老師唔係咁嘅，但係點講呢？始終佢哋都係未成年，佢哋都唔〜即係佢聽唔明我講嘅係咩道理嘅，其實。
我如果係我其實會好失望嘅，所以我知道就係老師唔應該對學生抱有咁多嘅想像，係啦，但係如果佢哋係呢種反應，我一樣會好失望，我會覺得佢哋居然已經成為咗呢種機械重複嘅奴隸啦。機器係咪？係啊，係嘅，似乎書本先係佢哋唯一嘅出路。係嘅，係嘅。成績係佢哋嘅一個名片卡片。係嘅，唯一嘅或者話唯一嘅動力或者動機係咩？不過都唔可以怪佢哋嘅，係嘅，確實係嘅，都唔係佢哋嘅原因。俾佢有呢樣諗法嘅，一定唔係佢操晒之後自己突然之間有嘅，其實都係學校啦，或者家長本身啦，俾佢相信咩係好緊要，咩係唔緊要嘅，所以講翻嚟都係一樣嘅，所以學生係咩樣，其實都係一面鏡，係咪咁講啊？一面鏡。係嘅，係家長嘅期待嘅。話時話啊，Momo 因為係做初高中為主嘅英文老師，係咪？係嘅，係嘅。Momo 有冇接觸過幼兒啟蒙？有啊，一開始我啱啱開始嘅，其實係有幼兒啟蒙開始嘅。後嚟覺得好中意嘅係初高中嘅學生，因為覺得佢哋認知其實已經到達一個階段或者高度可以我唔使嘥好多嘅精力去啟蒙咁，但係夠到一段時間之後，又覺得其實佢可以改變嘅空間其實都好窄，係咪？所以反而翻嚟幼兒嘅學生，反而我自己好開心，每一日喺度咁又唱又跳去學英文，我自己好開心其實。不過話時話，願意送小朋友去參加幼兒英文啟蒙嘅家長，我覺得思想上都算比較先進嘅。同意，非常之同意。Momo 接觸過嘅幼兒啟蒙當中嘅家長，有冇邊個家長或者邊一類型嘅家長令你印象好深刻？即係你好中意嘅，或者你好唔中意嘅，有冇？我諗下，好中意或者好唔中意。我好中意嘅家長其實係可以比較清晰分析當下現象嘅家長，無論佢嘅 BB 學得好好或者學得唔係好好。譬如話，就算佢嘅 BB 而家學得好好，佢其實都唔會太過於驕傲。佢都可以好同我好自然溝通，點解可以繼續幫住小朋友繼續進步咁？所以我最唔中意嘅家長兩類，但係聽起身其實佢背後可能都一樣嘅。一種就係佢自己嘅小朋友英文都已經好好啦。可以成為我班上嘅第一名咁，但係佢自己就好點講啦，好自大，家長本身好自大，家長覺得你有得機會教我嘅小朋友，你應該覺得好開心，佢可以成為你嘅高徒，名師出高徒嘛。所以佢對我嘅態度，譬如話，如果我同佢傾。雖然佢學得好好，但係最近譬如話上堂聽講都未好認真啦，或者佢做功課都未好認真啦，家長其實都覺得唔緊要咁。另外一類家長我唔中意就係佢真係咩都唔明，好似Momo老師啊，我好相信你啊。
所以我將我自己嘅小朋友全部交俾你，你打都得，鬧佢都得，你想點都得。我自己英文好差，我唔知點樣可以教好我自己嘅學生，所以都由你處置。處置。但係我始終覺得佢只不過每一個星期、每一個禮拜同我上堂最多2次，其他時間佢都係同你一齊嘅。如果你唔發揮自己嘅作用嘅話，我唔相信佢可以成為一個學到好好嘅學生。所以又呢，你唔中意嘅類型呢？我先講我中意嘅類型係嘛？好。我中意嘅呢類型嘅家長啊，第一位啊，就係第一位遇到咁樣類型嘅家長，令我非常非常之就係受到啟發，就係我會認為我將來都希望成為佢咁樣嘅家長，係一個媽媽，佢嘅仔仔係嗰種比較內向嘅性格，好斯文嘅。呢個媽媽呢，佢第一堂課落堂之後，就有同我好密切咁樣去交流，就同我講話Angel 老師，我嘅仔仔佢嘅性格點樣點樣點樣然後咩，佢全部都喺度講緊佢對佢仔仔嘅了解。佢個仔仔只有4歲。但係佢好了解佢個仔仔，包括佢好了解佢個仔仔當時喺第一堂課上面所有嘅表現，點解會係咁樣？佢全程冇講過任何一句話，老師，我個仔咁樣，所以你要點樣咁樣？但係大部分家長都係咁嘅，係咪？而且你知唔知喎？大部分家長佢其實更加多係佢都唔了解佢自己嘅小朋友㗎，佢只係睇到個表象，係佢表現出嚟，跟住佢就覺得老師要咁樣去做。係嘅，真係又有講到一個好緊要嘅重點可以講話，因為大部分家長其實都用我唔知啦過時嘅方式育兒嘅，所以其實佢哋真係冇晒時間去好好觀察佢自己嘅 BB， 所以真係佢講得好好，可以睇到表面嘅現象、表面嘅表現，但係其實究竟點解我仔仔而家可以成為而家嘅樣，佢其實都唔知道嘅。就算係媽咪或者爹哋同 BB 喺埋一齊時間比較長，但係都唔代表佢可以好了解自己嘅仔仔嘅。係啊，如果你唔了解嘅話，咁你首先你作為家長，你應該學識去了解佢，而唔係將問題拋俾一個禮拜可能淨係同佢見一面或者2面嘅老師，叫佢去解決你仔仔嘅一啲心理狀態嘅問題，或者係一啲更加深層次嘅，可能係一啲自我認知嘅問題。呢個好難㗎，你拋俾老師，老師同佢又冇血緣關係，老師又唔了解佢平時係點嘅，佢同老師嘅親密關係又冇到咁密切，係嘅。點幫你啊？我想幫我都幫唔到啊！老實講。係嘅，其實我始終都覺得，就算家長可以教 BB 英文，同埋仲有另外一個老師教英文，但係老師同家長發揮嘅作用真係完全都唔係同一個層面嘅。所以其實應該係相互補充緊，小朋友先可以學得好好。老師起到更加多係專業方面嘅作用，但係只有點講？一個專業其實對小朋友嘅成長嚟講，其實完全都係唔夠嘅。家長其實需要做好點講點樣嘅後盾呢？其實都係心理層面嘅。所謂心理層面，其實都係知道佢嘅學習方式係點樣嘅，跟住
知道點 push 自己小朋友，何時 push 緊佢，何時可以放鬆啲，何時需要加啲任務，何時需要減輕任務咁。呢個其實係家長嘅功課嘅，但係對老師嚟講，始終保持一個一致性反而更加緊要。同埋講翻，其實你話我可唔可以幫到呢類型嘅學生？我之前同 Momo 講過一個10幾歲嘅女仔，Momo 可能有啲印象。係呢個女仔係啊，我真係幫到佢心理層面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嘅家長係我好唔中意嘅其中一類型嘅家長，就係我花咁多時間去幫你嘅小朋友建立一個心理支撐，等佢可以開口去講廣東話，自信咁樣開口。你就聽佢讀一段，你就同佢講話，我唔知你講乜，一下將我所有努力全部推冧晒。你用咗咁多金錢喺佢身上，想要佢學識一門語言，我花費咁多時間去教佢，同埋建立佢嘅心理自信，你一句話你就推冧晒啦。咁點啊？可以啊，我可以繼續幫你啊，但係呢個其實係你嘅花費金錢之外，我嘅職責。係疊加不斷咁樣去，相對拉長咗呢個上堂嘅時間，亦都降低效率嘅。係嘅，係嘅。當媽咪其實永遠都冇機會可以放棄，就算你好滿意自己嘅 BB，但係當老師其實到又有呢一步，其實我必須要講嘅就係是時候放棄。呢種執着啦，因為當老師嘅第一堂課永遠都唔係點樣可以成為一個老師，其實第一堂課係永遠都知道你唔係一個救世主，唔係聖人，係嘅，係嘅，因為如果真係我曾經真係有諗過將一個學生帶到我自己屋企，每一日咁去教育佢，因為我覺得佢嘅家長真係好唔複雜，佢真係自己本身係一個好俾心機、好勤力嘅學生，但係因為佢方法都唔係好啱，同埋家長都好唔複雜，所以我真係覺得好無力。我好希望冇所謂啦，佢每一日可以同我生活一齊，我可以影響佢，所以我之前都有聖母情節嘅。點解冇做呢？因為佢家長都唔應承我，唔好啦，老師好麻煩你啦，咁。好彩佢冇應承你。但係我真係覺得就算我可以救呢一個，我唔代表我可以救每一個。呢個其實唔應該成為個家長對老師嘅期待嘅，其實。作為老師，身上肯定係背負住好多壓力㗎啦，呢樣嘢係無可厚非㗎啦。畢竟大家都覺得你受人錢財，替人消災。係嘅，所以其實家長自己一定要分得清咩係自己嘅焦慮投射。係嘅。所以各位老師真係好辛苦嘅地方，即係你首先需要除咗教學任務本身之外，你需要處理學生嘅焦慮，自己嘅焦慮，但係同時都有家長嘅焦慮嘅，其實係嘅。太多期望，其實與其講家長壓喺學生身上，不如講係家長壓喺老師身上。老師被期望成為嗰個可以將學生托舉起身嘅人。係嘅。但係我始終都覺得，托舉一個學生，有冇聽過有一句説話，即係教育一個人需要一個村嘅力量。
即係真係養育一個人花費嘅精力，其實係需要一個村民全部嘅精力嘅。其實我好同意，尤其唔單止係一個老師身份係咁講，就算當媽咪之後，我自己都覺得，如果你希望培養一個健康、身心健康嘅小朋友，其實需要學習嘅嘢好多，千祈唔好用本能或者老人家嘅經驗就覺得得啦，就可以教出一個自己滿意嘅後代嘅下一代啦，永遠都唔可以其實。所以Momo 同我基於自己係老師嘅呢一個基礎亦都不斷去發展自己學習嘅呢個經歷同埋週期。其實可能都有Momo頭先所講嘅呢一個原因啦，就係保持自己不斷學習，先至可以唔會固步自封，停留喺一個範圍太窄、眼界太狹窄嘅一個階段。係嘅。所以 Momo 覺得咧，如果你講翻你作為學生，我係老師嘅呢一個角度，你覺得語言學習喺你呢度又相當於係乜嘢咧？其實我首先需要講嘅係，如果我俾自己一個評價做老師嘅話，我自己而家係比較滿意嘅。但係如果作為學生，我始終都覺得我應該更加勤力啲。但係咧，作為學生或許係因為當老師嘅時間比較長啦，比較耐啦，係咪咁講啊？我反而越嚟越明白可以點樣當學生。譬如話我自己都唔會要求老師去點樣做，因為我知道，譬如話，如果最近我覺得點解我都冇進步呢？呢個諗法，首先我會話俾我自己反思聽，究竟係因為我聽得少，或者講得少，或者做功課唔係好好，定係我真係盡力咗好多之後睇唔到效果？所以我覺得呢樣係一個對我嚟講，當老師之後最大嘅反思，即係我唔會將自己嘅問題去交俾老師去調整，即係好似悠悠，我哋可唔可以咁樣上堂啦？我覺得如果你咁樣要求我，我就可以進步。唔係嘅，我好鍾意一個講法，即係如果你自己首先都做唔到，你唔可以要求其他人要求你去做到。所以係嘅，所以作為學生本身，我保持同老師一樣嘅理念，就係第一，堅持係語言學習最緊要嘅功課，堅持係好緊要。第二就係我之前同悠悠講過好多次嘅，就算首先你學嘅係語言，所以語言最大，除咗輸入，其實更加重要、更加緊要係同時保持輸出。所以雖然同悠悠上堂之前，我都有學語言嘅、學粵語嘅經歷，都學咗好多粵語點講？粵語知識係嘅。但係咧問題就係呢樣 information 係我腦海中始終都冇法轉變成我嘅能力。但係同悠悠之後，因為悠悠要求比較嚴格，要求上堂
必須要講粵語，所以我可以睇到我自己嘅最大變化，即係我聽力好好多，我可以開口講粵語，所以堅持第一啦，第二就係語言環境啦，所以我覺得呢樣係當老師之後帶俾我作為學生之後本身嘅學習範式。其實我雖然係一個母語者，雖然亦都教咗好多年，但係其實我嘅經歷咧同 Momo 有相似嘅地方，就係我最開始其實都係以一個學習者嘅角度去展開我嘅教學㗎。譬如話咧，因為其實母語者嘅一個弊端啊，就係劣勢，就係頭先一開始我哋留低嘅一個賣咗一個關子啊嘛，咪話究竟外教係咪可以更好咁樣教英文咧？呢度我就想講我嘅觀點啦，就係一個母語者，以我自己作為舉例啦我由細到大雖然識講呢門語言，識運用呢門語言入邊所有嘅俗語，但係其實唔一定我嘅理解係準確嘅，甚至有可能會出現錯誤，包括我可能都會有懶音、錯音，對某啲字都有錯誤嘅認識，以及廣東話字咪有好多係同普通話唔一樣嘅，咁所以其實你係如果冇經過一個系統嘅梳理，去將某一個類型嘅字嘅意思準確咁樣傳達俾你個學生聽嘅前提係你必須自己理解呢個字喺生活當中所有嘅使用。係嘅，好好講得好好，好同意。所以其實同身份冇關係，其實始終都同你自己點樣對待呢門教學有關係嘅，其實。所以我自己都係嘅。我記得最搞笑嘅其實就係我啱啱開始當老師，就算我自己我都覺得我低外教老師一等，我自己都覺得當然啦，外教老師自己係母語者，佢一定好過我啦。但係當老師內長久之後，我突然發現唔係咁嘅。我同友有一個唔一樣嘅角度，其實係我覺得雙語者反而可以點講？可以明白點解學生可唔識某一個點。譬如話，我之前有學生點樣都無法將zoo 動物園呢個詞發準確，佢會講 zoo。如果一個外教老師去講嘅話，佢知道正確答案，佢知道點樣可以發正確，但係佢諗唔清楚點解你會將 zoo 化成 zoo。但係跟住之後，我就話俾佢好多家長講，其實呢個就係點講母語遷移，因為 zoo 嗰嘅發音其實就係 zoo。跟住在呢個基礎之上再教佢發音，佢就明啦。同埋譬如話中國人好中意將小詞，譬如話 of 後邊嘅發音加一個元音嘅發音。譬如話好多其實正確嘅發音係 of 好輕咁。但係大部分學生嘅發音其實係 of，有一個咁，或者譬如話 what 好輕，但係大部分學生一定會加一個好似元音嘅發音喺度，好似 what，所以可以話俾佢哋知佢嘅問題，首先可以俾佢哋諗清楚點講本質，跟住佢就可以去
明白可以點去正確去學習咁。就好似以前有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啊，就係當時我要離開嗰個小語種機構啦，跟住小語種機構咧就想我幫佢哋培訓新嘅廣東話老師，然後我有一個母語係普通話嘅學生自告奮勇，佢話：老師，我覺得我從你呢度學咗好多，我覺得我可以試下去做呢個小語種機構嘅老師。跟住當時嗰個小語種機構嘅校長就話：冇可能，你唔好搞笑啦！邊有可能？你本身都唔係廣東地區嘅人，你點教廣東話？你學得再好，都冇人會信奉你呢一套㗎啦，係啦。但係我就話：你俾佢試下，你聽佢講一節試聽課，你睇下點樣？跟住當時個校長聽佢講咗之後，佢就話：我從以前到而家，從嚟冇聽過講得咁清晰嘅九聲六調。真係好好啊！邊一個學生啊？好羨慕佢啊！不過佢而家都好似冇繼續保持學習啦，因為後嚟好似結婚生 BB 呢種係啦。但係應該已經學識咗，應該都唔會忘記咁，係咪？唔會忘記係啊，不過當時個機構依然係冇佢，唔係俾佢呢個機會嘅，雖然係稱讚佢。明啦。但係始終就算作為語老師，又有係母語，但係我想講明嘅地方，其實係又有本身都係雙語者啊。你普通話講得好好，所以好多你舉嘅例子啊，喺課堂上其實都係涉及兩種文化下嘅語言表達。呢個其實係我覺得，淨係講粵語嘅老師其實係冇嘅優勢嘅，係咪？係，所以其實而家市面上咧，廣東話老師分為以下幾類，第一種就係廣東人，香港人，仲有一類好小眾嘅，我見過一個外省人，但係由於佢喺香港工作過，所以咧佢自己有去教廣東話。我其實係唔會抵觸呢一類型嘅老師嘅，我會覺得幾好。但係咧，如果客觀去講，你話呢一類型嘅老師佢有冇邊啲地方係可能短板咧？Momo 有冇諗到佢個短板喺邊啊？呢一類型嘅老師。我唔知啊，短板係咩？文化。係嘅，我自己如果講到文化本身，其實我一定要一定要承認，我一定同母語老師爭好多。呢樣嘢係我其實都需要去學習嘅，因為就算母語者都唔代表了解所有文化嘅。係嘅，就好似好多對外漢語嘅老師，其實佢哋懂得其實多過我哋所有人嘅，其實。係嘅，冇錯。所以其實唔同類型嘅老師，佢都有佢唔同嘅一啲特點嘅，係啦。咁其實講咗咁多啦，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傳達一個咩觀點咧？就係我同 Momo 都覺得，一個老師佢識教學嘅前提係佢必須係清楚了解並且係識得學習佢本身所教授嘅呢門語言。係嘅，自己本身都係一名點講啊？學習者。首先自己要有一個保持終身成長、終身學習嘅態度，先可以成為一個好老師嘅。其實，如果好似悠悠講嘅固步自封嘅話，其實，時代進步好快啊！而家，其實如果你想自學，其實有好多方式嘅 YouTube 啦，或者Bilibili 啊，或者而家有 AI 都可以同你傾偈咁啊。所以但係始終我都相信老師 AI 永遠都唔可以替代老師，係因為老師嘅進步嘅方式係好靈活嘅。係嘅，但係 AI 其實係
揾到一條好固定嘅道路去計算算法嘅。其實，所以我始終相信老師嘅變化套路永遠多過於同埋快過於 AI 嘅。其實係啊。你話就算連老師都要不斷咁樣去學習，就更唔使講，就係我哋無論係作為學生定係我哋自己嘅學生，其實都需要將語言學習當做一個好長期嘅規劃先得嘅。係嘅，係嘅，不如就講係某一類嘅興趣啦。3分鐘熱度嘅話呢，唔係話唔得，得，你唔好抱好咁大期望咯。如果你自己其實都係3分鐘熱度，你唔好抱咁大期望。係嘅。係啦。如果你只不過留1年時間俾自己去學一門外語，你千祈唔好期望1年之後你都可以自然流暢嘅同母語者溝通咁，真係一個好唔現實嘅期望。其實我同 Momo 今期嘅主題咧，都希望就係無論係講俾我嘅廣東話學生聽又好，定係講俾 Momo 嘅成人學生聽都好啦，都係希望大家咧可以俾多啲耐性。係嘅。係嘅。唔係話我哋想要拋開作為老師嘅責任，唔會嘅，因為如果我哋想拋開呢個責任，我哋冇必要使將近2個鐘嘅時間喺度傾埋一堆咁嘅嘢。係嘅，係嘅，係嘅。其實反而我哋係需要我哋成人嘅學生明作為大人，首先你有自己嘅工作，其實可以理解嘅。但係反而自己嘅優勢就係，如果你真係有耐心、有目標嘅話咧，就繼續堅持就得㗎啦。一定可以揾到一個好啱自己嘅節奏去將達到最終自己嘅目標嘅。其實係啊。同埋其實就我同 Momo 嘅經歷嚟睇，無論我哋係作為語言學習者，定係好似我同 Momo 作為老師，我哋其實都用咗好多年嘅時間去沉澱嘅。真係嘅，真係嘅，真係需要好耐好耐。同時你自己嘅認知其實都喺度不斷變化，去幫助你去揾到一個更好嘅狀態嘅。其實係啊。所以大家無論喺生活當中遇到啲乜嘢興趣學習嘅困難又好，始終記住就係堅持同埋耐性呢兩樣嘢咧，應該係可以俾到你一個好嘅結果嘅。係嘅，係嘅。呢兩樣嘢其實可以話係打敗時間嘅對手。其實我最近都有一個新嘅感悟就係以前咧經常聽大家講話時間會帶俾我哋答案。但係前2日我洗碗嘅時候咧，突然間諗到啦，其實帶俾我哋答案嘅唔係時間，而係經歷。係嘅，係嘅，好同意，好同意。所以經歷需要啲咩咧？經歷需要嘅唔係時間嘅累積，其實需要嘅係堅持嘅累積嘅。其實仲有反思，Momo 不斷提及嘅呢個詞反思，其實係好重要嘅。係嘅，反思其實係一個再度2次學習嘅機會。其實如果喺度方向係錯嘅，其實可能越同自己嘅目標越行越遠都有可能。所以反思其實好緊要。好啦，咁希望大家咁聽完我哋嘅播客之後咧，都可以喺生活當中間唔中諗翻起我哋嘅觀點，然後反思下。係嘅，係嘅。但係我哋都始終希望大家明白，我哋唔喺度抱怨，其實係因為好語重心長咁嘅希望大家每一個學生都好啦，成人學生都好啦，或者小朋友都好啦，可以進步，可以學識一門語言。
同埋可以學識如何學識一門語言。係嘅，呢樣嘢最緊要嘅，悠悠講得好好。如果你有咗一次成功嘅學習經歷呢，佢真係可以帶俾你以後所有嘅學習過程一啲新嘅啟發嘅。係嘅，係嘅。你講得好好，係咪淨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有好多好多嘅多門語言嘅精通者啊？佢哋可以精通一個 master 一門語言之後，佢哋就可以好似打開新世界嘅大門咁，係嘅，繼續不斷學習好多好多語言，係嘅。我記得 Momo 以前都講過一個觀點啦，就係你話你覺得世界上好多嘢係相通㗎嘛。係嘅，規律其實係一樣嘅。係啊，所以老人家好中意講啊，即係快就係慢，慢就係快。係嘅。係嘅。有時候急於求成，反而唔會有好結果。係嘅，好好啊！所以今日留俾大家嘅一個金句就係慢啲比較快。可以喎，真係 OK 喎。好啦，咁希望大家今日聽得開心啦，我哋就下期播客再見啦。下次見啦。下次見，拜拜各位。拜拜。